每個鐘都去2次。一開咗道門，企喺塊板，咁已經賴咗啦。出門諗定邊度有廁所，通常半粒鐘要去。喺膀胱過度活躍症咧，就可能會好細篤小便就已經感到好尿急嘅。從事文職嘅牛女喺幾十年前開始已經出現尿頻，平均每日要去10幾次廁所。我中意沖茶嘅，我一日係去起碼超過10次嘅。有陣時多飲奶茶、咖啡，1個鐘頭或者1個零鐘都去2、3次咁。唔知係咪個人緊張啲乜乜成，好似去唔晒嘅咁咯。咁你去唔晒，你都要翻位啊，係咪啊？如果好忙，飲少啲水咁啊，自然就唔會急尿，唔會要去廁所咯。不過喺5年前，佢嚴重到出現尿失禁，為咗唔想整濕條褲，佢會長期用衛生護墊。最高峰嘅時候，更加試過一日換5到6塊。我諗有4、5年前係嘛？咁 office 由我嗰度去嗰度1分鐘到嘅啫。但我一打開道門，即係心理定生理咧，都未剝褲就已經賴咗出嚟啦，去 under 度。其實打乞嗤或者咳咧，即係哇賴好多，真係濕鬼晒嘅，真係。去到有廁所嘅地方，咪換下衛生護墊啊，吹乾下啲咁咯。後嚟佢被轉介到醫院嘅泌尿科，醫生開咗藥俾佢食，護士亦都教佢做膀胱訓練。依家佢嘅情況已經大有改善。我覺得食嗰啲藥就好到好多，直情好到90%，唔使用衛生護墊啊，唔會話咁容易驚賴咗尿落條底褲嗰度咯。總之就心情輕鬆咗咯。今年67歲嘅曾先生喺10年前發現小便困難，除咗會去好耐廁所，亦都有尿頻嘅問題。當時醫生診斷出佢前列腺肥大，雖然安排咗做前列腺手術，但係都冇解決到佢尿頻嘅問題。要等好耐先出到嚟嘅有陣時。如果尿頻嗰陣時，你忍得耐咧，心又跳，啲人好似暈咁啊，心壓力好大咁啊，即係可能啲腎上腺上升啊。一年嗰陣時已經做咗啲前列腺手術㗎，排尿順啲咯，冇咁密咯嗰陣時就。最近呢幾年又好似唔係頻密咗好多。最麻煩咯，夜晚黑頻嗰陣時咧好麻煩啊，一晚要去5次6次嗰陣時。已經飲咗湯水，如果唔啱嗰啲咧，仲加去得多。曾先生以前成日去飲茶，但係自從出現尿頻之後，佢就唔敢再去飲啦。而每一次覺得尿急，佢都會靠自己嘅意志去控制。最近度嗰啲都係100毫升到嘅，100、200度啊，半粒鐘又要去，或者3幾個字又要去啊。自己出門口已經諗定邊度有廁所去。但係曾先生有時都會遇上突發情況，因為難以忍尿而失禁，令佢覺得好尷尬。去個旅行，佢中途有得去嘅，有陣時塞車咁又出事㗎啦。試過一次都真係出咗嚟㗎，你冇廁所去啊嘛，唔換褲都冇辦法啊。而家尷尬啊，唔尷尬，水你都飲少啲咯。如果出門又避免去啊！如果遠啲嗰啲地方，巴士你都唔敢搭啊。去巴士你冇洗手間啊，去唔到啊嘛。多數搭火車實有廁所㗎嘛。膀胱負責儲尿，等我哋喺適當嘅環境下先至排尿。以一個成人每一日會製造大約2公升嘅尿液嚟計，膀胱正常可以儲存300到500毫升嘅尿液，儲咗大約100毫升就會開始有尿意。去到300到500毫升就會覺得尿急而要揾廁所，但係如果患上膀胱過度活躍症，喺50或者100毫升已經會感覺到有尿急，而且需要即刻去廁所排尿。人喺產生尿意方面同泌尿系統以及係神經系統有關。如果患有膀胱過度活躍症，呢2個系統會出現乜嘢問題呢？
一個正常嘅排尿嘅情況咧，要一個完善嘅泌尿系統啦，同埋一個好嘅神經系統嘅。第一滴小便喺尿道個末端咧，就會 send 一個訊息，咁係一個膀胱反射嚟嘅，咁又經過脊椎呢啲神經線去到大腦嗰度，咁呢個訊息到達咗大腦嘅時候咧，就大腦會製造一個抑壓嘅訊息，咁又傳送翻去膀胱嗰度，咁咧令到膀胱，尤其是係個骨盆底肌肉咧會收縮，令到嗰個小便可以引到，咁唔會係瀨尿嘅。如果有膀胱過度活躍症咧，個膀胱有好少小便咧，都有一個好急尿嘅感覺。膀胱過度活躍症有4大症狀，包括頻尿、急尿、夜尿同埋尿失禁。患者可以透過填寫問卷嚟評估自己嘅排尿情況係唔係正常。第一個嘅症狀咧會問到頻尿。喺日間嘅時間，如果8次或以上咧，就已經係屬於有頻尿噶啦。第二條問題會問到有冇夜尿嘅情況嘅，如果係有任何夜尿咧，都已經屬於有問題嘅。第三條問題其實係最重要嘅，病人有冇試過好突然之間尿急好難忍，要有2分或以上，即係1星期嘗試過1次或以上，先至係當係有膀胱過度活躍症嘅。第4個症狀就係有冇試過好尿急忍唔到，引致漏尿嘅。咁呢個如果有就已經係有問題㗎啦。咁如果分數越高咧，就個程度越嚴重。一般嚟講，輕度嘅話咧3至5分；如果係中度嘅話6至11分，12分以上就係非常之嚴重嘅。新界東醫院聯網喺2010年嘅研究指出，本港每7個人就有1個患有膀胱過度活躍症，而且男女比例均等。當中年過70歲嘅男士同埋更年期前後嘅女士就比較高危。年紀大啦，尤其是男性嘅時候咧，有前列腺良性肥大、糖尿啊等等咧，都會令到膀胱退化得多。女士咧收咗經之後咧，會比較個荷爾蒙會失咗佢個平衡，咁所以令到嗰個忍尿嘅能力可能會差少少。臨床診斷嘅時候，醫生亦都會為患者安排一系列測試檢查，以排除係唔係患上其他嘅泌尿科疾病。其實我好多病人都有個錯覺，尤其是係男士會覺得係咪腎虧啊，或者係前列腺良性肥大啊，其實就冇直接嘅關係咯。我哋會幫佢做啲簡單嘅檢查，咁包括有抽血嘅測試驗腎功能、尿液嘅測試去種菌睇下有冇尿道炎。影像嘅測試，譬如係超聲波或者係照 X 光睇一睇有冇石頭、石仔。另外有尿流速測試去睇個小便嘅速度同埋會唔會屙唔清小便。另外，尿動力測試可以量度膀胱入面嘅壓力，等醫生了解患者膀胱嘅情況。呢個係一個有膀胱過度活躍症病人嘅尿動力測試檢查嘅報告嚟嘅。咁其實下面嗰2條線咧，其實見到一路有鹽水注射去膀胱，所以一路慢慢啲水流係上升緊嘅。但係突然之間你見到呢度有個山仔，咁就係個膀胱嘅肌肉突然間抽搐咗一下。咁其實通常呢個情況咧，我哋會即時問病人會唔會係咪好急尿嘅情況。第一次個膀胱突然間抽搐嘅情況咧，就喺大概75毫升嘅鹽水注射入膀胱嘅時候。但係嚴重啲嘅病人都有機會係同時間有瀨尿，我哋就會量度到㗎啦。喺治療上，醫生一般都會先建議患者嘗試做膀胱訓練同埋骨盆底肌肉訓練，透過改變生活習慣，改善尿頻、尿急。膀胱訓練咧，其實係生活習慣嘅改變。第一樣係減少刺激性嘅物體，咖啡因啊嗰類凍水啊都少飲，用溫水就最好。另外咧，我哋會叫病人做小便嘅日記咧，去量度飲水同埋去小便嘅情況。如果頻尿嘅情況好嚴重，你就會教病人每一次就加5至15分鐘，去忍多一陣間，可以做一個骨盆底肌肉嘅訓練，去收縮住，咁個膀胱個忍尿能力就會增強㗎啦。但係如果呢一啲訓練都冇明顯效果，亦都可以透過藥物治療。膀胱過度活躍症嘅藥物咧有2大種，傳統咧有 anticholinergics 呢類嘅藥物，佢哋係抑壓膀胱抽搐急尿嘅情況，減少尿頻、尿急、尿失禁。個副作用咧都有機會有口乾、便秘，年紀大嘅病人都有機會有個認知障礙喺度。
第二類新啲嘅會少啲呢類嘅副作用，係 beta-3 agonist， 其實就比較安全嘅。心跳太快或者血壓太高嘅情況就唔用得 beta-3 agonist。下一節返嚟會有護士示範骨盆底訓練，並且會介紹多種檢查同埋治療膀胱過度活躍症嘅醫學儀器。膀胱過度活躍症患者往往因為承托膀胱嘅骨盆底肌肉鬆弛，增加壓力性失禁嘅機會。骨盆底肌肉咧，其實咧係由前面嘅恥骨啦，至到後邊嘅尾龍骨嘅中間嘅肌肉嚟嘅，就係愛嚟承托啦，同埋之前喺盆腔裏邊嘅器官。咁啊，包括有膀胱啦、尿道、直腸，甚至乎女性嘅子宮同埋陰道嘅。骨盆底肌肉訓練咧，可以愛嚟加強翻嗰個肌肉嗰個鬆弛啦，咁啊穩固翻佢哋個韌度啊、強力啊、張力啊同埋反應力嘅，咁啊好適合做一啲尿失禁啊或者係膀胱過度活躍症嘅病人咧去做嘅。骨盆底肌肉訓練可以分為快組同埋慢組。當患者感覺到尿急嘅時候，就適合進行快組運動，而慢組就要長期定時咁樣去練習。快組咧就係尿急嗰陣時，咁咧就即時將嗰個陰道同埋肛門咧個肌肉收緊，即係1秒至5秒，然後就已經放鬆。咁啊即時再做1秒至5秒，又放鬆，如此類推做5至10次，做到佢嗰個尿意冇咗減退為止。慢組咧就係針對一啲尿失禁嘅患者嘅肌肉咧收緊住，定住佢10秒嘅時間。咁啊，做完10下之後咧，就放鬆10秒，咁跟住就可以再收緊10秒，如此類推，做10次就為之一組。咁啊，一日要做5至10組。呢一個訓練可以用3個唔同嘅姿勢去做，包括企起身、坐低同埋瞓平身體。如果懷疑患者有膀胱過度活躍症，醫生一般會先安排患者進行尿流速測試同埋尿動力測試，以了解病人嘅排尿情況。咁呢個就係個尿流速嘅報告啦。咁你會見到呢位朋友咧，佢就係即係比較慢啊，屙得同埋個數量都係少嘅，屙咗84毫升嘅啫。咁啊，即係都反映到佢可能係未夠合格啦，就已經係要急小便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同佢做一個超聲波，咁就會睇一睇佢屙完小便之後剩翻幾多殘餘尿量喺個膀胱裏邊嘅。而家會擠啲啫喱去你個肚皮嗰度嘅，就會同你做一個超聲波。咁就剩咗9毫升嘅，咁我就打翻9毫升喺嗰個報告裏邊，咁就醫生可以睇翻佢剩咗幾多殘餘量小便㗎啦。咁尿動力測試咧，就會需要咧同患者咧擺一啲喉嚇，咁就會係擺喺尿道啦嚇，由通過尿道咧就會擺落個膀胱裏邊嘅。咁另外咧就有條喉咧就會擺落去嗰個肛門嘅嚇。咁我哋之後咧就會部機咧亦都會有鹽水嚇駁咗入去。咁咧我哋就會校嗰個入水嘅流速啦咁樣。咁咧就會由鹽水就係模擬一啲小便，咁就會睇到嗰個膀胱嗰個壓力同埋嗰個腹腔嘅壓力啦。做嘅過程咧，患者只需要咧維持大約15至20分鐘啦。另外，一啲醫學儀器亦都可以用嚟治療病情比較嚴重嘅患者，而體外電磁波就適合一啲骨盆底肌肉鬆弛，但係自行做訓練冇明顯效果嘅患者。請問你身上有冇啲金屬物品啊，或者電話？冇嘅，好，咁你微微咧可以咧擘大隻腳少少，你會感覺到咧有啲電磁波喺個凳底嗰度咧，好定時啦、定量咧就會喺你個盆底肌肉嗰度咧就會釋放嘅。咁我就會慢慢咧將個力度咧就會加大嘅。嚴格嚟講咧，就最好咧起碼要85% 個力度以上咧。如果你坐中段咧，你覺得唔舒服咧，你可以同我哋講。咁你會感覺咧有啲好似收緊啦、放鬆啦呢啲咁嘅感覺嘅。成個療程咧就係維持28分鐘。咁你好放鬆坐喺度28分鐘已經就 OK 㗎啦。一個經皮、徑神經刺激
治療嘅，一個星期做一次，連續做12個星期咧，先有顯著嘅成效嘅。如果係有懷孕嘅婦女啦嚇，咁都係唔適宜做呢個咁嘅治療嘅。需要嘅就係會有部機啦嚇，同埋有一啲好幼嘅針嘅。咁我哋就會需要咧喺個病人嘅腳眼啦嚇，腳眼對上3隻手指位嘅徑神經嗰度咧就會施針落去噶啦，就會加嗰個電流落去噶啦嚇。咁咧你就會感覺到有啲好似電擊。少少微電嘅嚇咁嘅位置，咁就呢個會做30分鐘嘅。至於微弱電流刺激治療，就係針對控制唔到盆底肌收縮嘅患者，透過釋放微電磁以達至收緊肌肉嘅效果。但係患者需要得到護士嘅專業指導之後，先至可以拎儀器返屋企自行使用。佢就需要部機啦嚇，同埋佢有個探體嘅嚇，個探體咧就會係女性咧就會擺喺嗰個陰道裏邊嚇，男性咧就會擺喺嗰個肛門裏邊嘅，調校嗰個度數嘅。咁每次做嗰陣時就一定要用呢啲潤滑啫喱啦，用嚇咁咧，咁就再搽咗落個探頭嗰度。咁我都會鼓勵患者啦，咁啊做一個清潔先嘅。咁呢個療程都係1個星期做2次啦，咁啊就會起碼都係要去到4個星期以後咧，先會有啲顯著嘅功效嘅。李淑賢又提醒，如果電流過高，有機會灼傷陰道同埋肛門，甚至係發炎，所以必須要跟從醫生同埋護士嘅指引，去設定合適自己嘅度數。小便不禁者，腎氣虛，下焦受冷也。腎虛下焦冷，不能溫制其水液，故小便不禁也。喺中醫嘅角度，膀胱過度活躍症屬於小便頻數、遺尿、淋症嘅範疇，同腎仲有膀胱嘅關係密切。按症狀可以分為乾性同埋濕性2種。膀胱儲存呢個尿液，同時咧係排尿啦。呢2種功能咧係都要需要腎中嘅氣嘅主持嘅。如果腎氣不足咧，會要影響到膀胱開跟關呢個功能咧係失施。如果濕性嘅嗰個咧就好明顯，就佢嗰個急迫性嘅嗰個尿頻咧，佢可能係即時咧係流咗出嚟，所以有啲滲尿啊，甚至咧係尿失禁呢種情形會出現。根據體質，膀胱過度活躍症主要分為脾腎虧虛同埋濕熱內鬱呢2種症型。第一個症型咧係相對比較多見啲，佢就係脾腎虧虛型，年紀比較大啲，或者本身嗰個體質咧都相對比較虛弱嘅，經常咧怕凍啦，腰膝咧係酸軟啦，屙尿咧可能係嗰個尿咧相對都大篤啲，嗰個比較顏色咧比較清白嘅。仲有另外一型咧，就係我哋叫濕熱內鬱。內鬱係主要係膀胱嗰度嘅，嗰個尿液咧，佢個相對嗰個濃度比較大啲嘅，佢個可能口臭啊，經常咧出汗啊都比較多。但係整體嚟講咧，佢嗰個身體嘅體質咧係相對比較壯實啲嘅。中醫對淋症嘅記載已經有一定歷史，有4種中藥古方對治療小便頻數有一定嘅療效。第一個咧，佢叫做脾腎虧虛啦，常用嘅咧就係一個金匱腎氣丸。佢有8種中藥裏面嘅濟附子啦、肉桂啦，仲有咧係加咧係鹿尾地黃丸。縮泉丸方面咧，佢有得3味藥嘅，有一個咧係維生有一個烏藥仲有一個益智仁啊。補中一味湯咧，佢包含咧，譬如講係可能係人參啊。或者有時候我哋用黨參啦、北芪啦、星麻啦、柴胡啦，有個濕熱內鬱嘅呢種情形咧，我哋主要都係清熱理濕，所以我哋用嘅一個咧就係叫五苓散，包含咧比較茯苓啊、豬苓啊、白術啊，有啲桂枝啊呢啲啦。除咗中藥，亦都可以利用針灸或者係艾灸去刺激穴位，激發腎氣，以改善尿頻、尿急。第一個咧。就係我哋講係腎腧，另外一個穴位咧臍尿啊。正面咧，我哋平時咧係最多用嘅一個穴位咧，就係嗰個叫關元。
呢個三陰交，另外一個咧就太溪。所以你不過做艾灸，每個穴位做5分鐘。最後，中醫推介一款健脾固腎子維湯，針對腎氣不固，有改善尿頻、遺尿嘅功效㗎。